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est Couple。我係 Lovey。咁今日要拍一條乜嘢片咧？咁佢拍條咩片咧？專家你就嚟到聖誕節啦！冇錯啦，今日咧就係要拍淘寶雙12開箱聖誕節嘅裝飾我哋間房啊！每一年聖誕節咧，我都有少少唔同噶啦，將間房裝飾啦。因為阿女咧已經3歲啦，完全知道聖誕節係咩，佢成日都同我媽咪 Christmas 啊，媽咪 Christmas 啊，送啲聖誕禮物俾佢，等佢開心下咯。聽講爸爸今日準備咗個 big surprise 俾佢喎，其實你係壞心思。錯，呢個係阿 Q 平時中意睇嘅一套片，我今日咧就要扮佢。嗰樣嘢係咩咧？一陣你哋就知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要嚟開箱啦 Let's go！呢堆就係我哋淘翻嚟嘅嘢啦。嚟咯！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呢度嘅一個裝飾布咯，假窗口喎。睇有幾假？而家咧雙12咧直郵包郵到澳門咯，得唔得意啊？咁樣望出以為係去咗巴黎喎。係啊，就諗住今年咧就搞啲特別啲嘢，就唔搞啲 Christmas 啊假裝去啊聖誕禮物。試下先，試下先。OK 啊 OK 啊。好似買細咗，我本身諗住係咁大噶咯。你冇睇過尺寸咩？有啊，我諗住差唔多。幾有氣氛啦，唔錯啊。睇落去好似係望住出邊咁，但係事實上我哋喺入邊。哦，唔該晒，好似啲小學生作文咁啊！我哋第一件開箱嘅嘢，假窗口。而家臭樣係超級無奈啦。第二樣布，咩布？稍兒玉布，過嚟呢度。哦，呢塊布叫稍兒玉布。呢個位咧就可以咁樣啦。垂感。垂感係咩啊？垂感你都唔識？邊個感咁啊？唔係啊，垂直嘅垂啊。哦。跟住然後再開埋陣，哦，有 feel 喎。再加多一個。哇！聖誕樹 OK。哇！仲有幾多啊？冇啊冇啊！我哋明明係拍開箱，你攞晒你嗰啲私人珍藏出嚟嘅。唔係珍藏，呢啲係之前剩翻嘅。繼續，下一樣。當然唔少得 cushion 套啦，因為呢張 sofa 係我人生最愛嘅 sofa。因為佢日日都係咁樣躺喺度啊。冇啦，由清朝嘅年代已經躺到而家噶啦，你直接笠咪得咯。唔得㗎。你知唔知我哋笠緊呢個動作嘅英文係咩啊唔知唔知。 ？Loving， 同我 cushion 講 I will be loving you。好有氛圍感啊間房。哇！好，我哋下一樣。下一樣就係呢個人人有份命不落空。佢個名嚟。唔係啊，呢個係送俾阿卷嘅。除咗裝飾之外，我哋都要買聖誕禮物俾我兩隻 baby 噶嘛。我想知我有冇份㗎？冇啊。呢啲好似送俾人幾靚。佢係0歲㗎，真係啱阿卷㗎。係啲乜嘢咧？有本書啦，有個搖鈴啦，有一個係抽抽樂，同埋有牙膠，跟住有啷啷環啦。就係阿卷最中意嘅嘢咯。就啲 B B 仔中意嘅嘢，喂，好靚喎！但係呢本書呢個紙巾筒啊，以前阿 Q 都有個啊，咁佢抽啲紙巾啊，唔同嘅顏色都有咯。幾多錢啊？呢盒嘢200幾啊？200零都 OK 嘅。係啊，仲要直郵到澳門喎。聖誕老人。哦，有聲嘅。哦，幾得意喎！呢個就係阿卷嘅禮物啦，我覺得幾靚喎，幾啱細 B B 玩咯。揀咗好耐㗎啦，阿卷。Next。今次開箱咧，雖然話係裝飾屋企啦，但係裝飾嘅嘢我買得唔係好多，我多數咧叫 Lolo 咧就揀咗佢哋啲禮物啦。相機。係啊，買咗個相機俾希兒啊！我成日都影佢相，佢就阿媽我幫你影啊咁樣，我就要買部相機仔俾佢影相。你扮得好似喎。咩 running 啊？有 mon 啊？呢個幾多錢啊？100幾蚊啊！我要咁樣入卡。送埋卡同埋攞相嘅，幾好幾好幾好。可以。呢個係一個棉花糖機啊！前一排咧，澳門有美食節啊嘛，跟住佢勁中意棉花糖咯，所以我就買咗個家用棉花糖機，重點係聖誕節版本嚟㗎。真係成部機器啊，幾靚喎呢個！轉。一陣試下先，嗱呢個就係俾希兒嘅。下一個，係希兒嘅禮物袋。聖誕禮物袋。我買咗一樣嘢俾自己喎，買咗條裙俾自己啦。都可以開箱分享俾大家睇㗎嘛。公器私用。喂啊，或者佢雙12好抵啊！呢個唔係重點啊，呢個係我自己。下一個。咩？
交俾我。嚟礦泉水唔係啊，佢個箱係咁嘅咋。關我相唔事關事嘅，唔關事嘅。呢個係一個籃嚟㗎。咁呢個籃咧，我覺得係好靚、好顏值咯。咁樣戴帽出街都幾好睇喎，冷帽啫嘛，防曬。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媽媽可以揀下呢啲。爸爸咧？算啦，爸爸就因為咧時間關係，我拆咗，因為我要洗咗，我再同大家分享。你嗰套嚟咯喎！一陣咧，爸爸就會換上呢套衫啦，裝住啲禮物，派禮物俾佢咯。喺阿 QQ 個世界咧，呢隻嘢叫馬騮仔仔，係啊，佢成日喺 YouTube 度睇㗎，跟住係馬騮仔仔咁樣。係啦，佢睇緊咧，我就真係見咗馬騮仔仔就出嚟送禮物俾佢啦。會唔會中意啊？佢會唔會唔認得咧？成套馬騮仔仔下一樣好似差唔多啦，呢個係聖誕樹，黐喺呢一度咯。安裝一步到位 M2A ，Hello 嚟㗎。我哋最後買咗個帳篷咯，呢個帳篷都係買俾兩個 baby。其中一個 baby 係咪我？係。咁另一個咧，我真係買俾我哋兩個嘅。係啊。入去做咩啊？入去做啲人哋唔知嘅嘢咯。哦，裝裝。喂，呢個嘢都唔似你喎。佢可以收埋㗎，收埋就係咁樣咯。佢送埋呢啲喎。波波燈。佢有幾大咧？打開之後。真係唔知喎，要砌啊！噔噔，同你差唔多高添喎。哇！佢一定勁中意咯，入邊。啱唔啱我 size 㗎呢個加大啊？OK， OK 我而家換啦。好，孫悟空喎，你要 nice 啲咯，你要 nice 啲咯。我咁樣已經好 nice 㗎啦，我就咁企喺度，你教我做一個 nice 嘅動作。整一個心心出嚟。OK 嘅咁樣 OK 嘅。我而家出去揾阿 Q 家姐啊，不如咧我哋睇下馬騮仔咯。而家聖誕節咧，馬騮仔咧，你知唔知佢得閒咧就會過嚟送禮物俾大家噶啦？係喎，呢個係佢隻窩窩喎，係咪啊？好得意㗎！好得意噶！哇 ，Christmas 喎，佢間房。嚟啦！Merry Christmas！哎呀，乜唔到？你送聖誕，爸爸嚟㗎。你叫爸爸過嚟送聖誕禮物俾你㗎。係啊。我哋睇下聖誕禮物有乜嘢好唔好啊？好，你送啲咩聖誕禮物俾希兒啊？佢送咗一條咁靚嘅聖誕裙俾你嘅。阿希兒之前係咪話要整棉花糖？係啊，佢你上次美食節佢係咪知你中意食棉花糖啊？一陣我哋喺呢度整棉花糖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係跟住食可以啊！係啊，件件都嚟啦。仲有一部相機送俾你喎。好似你哋嗰個。貓仔仔送俾你嘅帳篷嚟嘅喎。Hello，有請聖誕女郎同佢個隨從出場。哇 Merry Christmas to you, Merry Christmas to you。但係我個窗口啊！係啊，有個窗口啊，係啊，可以 close 㗎。今次係希兒過嘅第3個聖誕節啦。禮物係阿卷㗎。好嘅。呢個送俾你，你而家玩完就送俾阿卷啦。你大啊！我要兩隻妹都大。你講咩啊？兩姊妹都帶啊？你哋兩母女啊，唔係兩姊妹啊？面膜。咁樣敷面膜，好似個野豬咁。乜嘢野豬啊？即係你。即係我。乜嘢係野豬？即係我係野豬。我係野豬。媽咪好靚㗎，咁樣喎，面膜嚟啊！我唔使好靚啦，我唔使好靚啊。卷都嚟啦！你大卷，下晒力啲啊，家姐。家姐真係唔好咁樣。剝咗條褲啦，啊，條褲都唔着得啊！你睇下條褲。唔着得啊！馬騮仔仔，你係咪從此唔中意馬騮仔仔啦？唔中意。
爸比爸媽嬲仔仔都係希望俾個驚喜你咋，希兒。但係我唔要啊。啊，你唔要啊？Sorry 啦，你唔要，錫翻啦。我哋一陣去整棉花糖啦，好冇？你睇，哇，係喎，哇！咁大個棉花糖嘅可以，希兒試下好冇味？開心嗎？好啦，開箱開到嚟呢度，咁我哋淘寶聖誕優惠即日起到12月25號，官方立減88折起。冇錯啦，咁你落單嘅時候咧，記住一個黃色 tap 住一件包郵 MO 話就可以免運費，淘咩都包，直送澳門。再送多個優惠碼俾大家，但係呢個優惠碼買滿120蚊，仲可以減多10蚊，真係終極着數啊！唔知大家今個聖誕又有啲咩推介呢？我就推介我呢啲俾大家啦，又有裝飾啦，又有細嘅玩具啦，有呢個帳篷。今個聖誕節咧，衣食住行玩淘寶一剔搞掂，一剔搞掂。大家對我哋呢條片啲產品有興趣嘅話，就跟住我哋去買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再見拜啦，拜拜，Merry Christmas，Merry Merry Christmas。